家好，歡迎嚟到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嘅故事係慢慢與我。你哋有冇見過一種動物？佢哋行得好慢，好慢，好慢，好慢嘅呢？你哋知唔知係乜嘢啊？慢慢與我，葉萬寧。雨停咗啦。我喺嫲嫲屋企嘅院子入邊發現咗一隻小蝸牛，我同嫲嫲拎咗個罐，佈置成佢嘅新屋企，仲拎咗一細嚿小紅蘿蔔擺喺個罐入面。小蝸牛用佢嘅觸角東探探西探探，細啖細啖咁食住紅蘿蔔。我幫佢改咗個名，叫做慢慢。返學嘅時間過得好慢啊，又到星期一啦。隔離個同學講嘢好大聲啊，我成日都俾佢嚇親。黑板上面嘅字我都睇唔明，但係唔知點解全班都識讀㗎。於是我就好似金魚一樣，個嘴巴一張一合，扮同大家一樣都識讀咯。放學嘅時候，我想去我喺幼稚園最好嘅好朋友佳佳。我見到佢同同學一齊喺操場玩，大家都識到新朋友，但係我仲未識到喎。我一個人去到學校嘅菜園，呢度係我嘅秘密基地。今日嚿雲好大啊！我靜靜雞拎出慢慢，俾佢喺雲上面散步。想象下佢好似食雪糕咁，一啖一啖將嚿雲食咗。自從升咗上1年班之後，我最常聽到媽媽講嘅就係：快啲啦，食快啲，唔好再玩玩具啦，快啲做功課啦，陣間仲要溫習啊，快啲去沖涼啦，要早啲上床瞓覺啦，快啲起身啦，返學要遲到啦。我喺屋企做咗好多好多快啲嘅嘢，但係點解喺學校嘅時間都係過得咁慢嘅？星期六，我同屋企人去行山，媽媽一直追住弟弟向前跑。我擰轉頭一睇，嫲嫲離我好遠啊！阿嫲你好慢啊！阿嫲笑笑咁同我講，只要行啱路，慢慢行都會行到㗎。所以我就等嫲嫲一齊行啦。我哋沿路執咗啲果子，又摘咗芒草做掃把，又見到好大好大嘅山螞蟻，仲有蝴蝶佢哋結婚添啊！我哋好唔容易咁爬到上山頂，山下邊嘅房屋都變到好細好細，好似積木咁啊！唉，又到咗過得好慢好慢嘅星期一啦。老師問問題，大家都搶住舉手答，我都跟住舉手。老師叫咗我之後，我一個字都答唔出啊。跟住隔離個同學仔突然大叫：哇！有隻蝸牛喺我張台上邊啊！媽媽唔知幾時出咗嚟啊！其他人都跟住尖叫。隔離嘅同學仔一下捉住咗慢慢喺個窗度掉咗佢出去啊！慢慢，我喺心入邊大叫，但係又唔敢講出口。課室好快又平息落嚟啦，老師又繼續上堂，但係我個心撲通撲通咁跳，成個腦袋都淨係掛住慢慢。放咗學之後，我即刻跑到去窗出邊，慢慢唔見咗啊！佢會唔會俾人踩扁咗㗎？你喺度揾緊乜嘢啊？原來係坐喺我後面嘅圓圓。我揾緊蝸牛啊！嗰隻係我養嘅蝸牛。咁我同你一齊揾啦。
圓圓講完之後，就同我一齊踎喺草叢嗰度揾慢慢。咦，係咪佢啊？圓圓發現咗慢慢。係啊，呢隻就係慢慢啊，我養嘅蝸牛啊。唉，我鬆咗一口氣，慢慢冇事啊。佢喺塊葉上面悠哉悠哉咁爬。佢好得意啊，佢會唔會食葉㗎？會啊，我仲會餵佢食紅蘿蔔添啊！我介紹慢慢畀佢識，仲講起我哋都鍾意嘅食物。你要唔要去玩瀡滑梯呀？圓圓問。好啊！咦，你唔帶慢慢走啦？唔使啦，佢喺呢度散步就會識到新朋友㗎啦。我同圓圓一齊喺操場上面玩，我開始覺得呢一節堂時間過得好快呀！到新環境，認識新朋友呢個過程，可能係一件好漫長嘅事，但係所有嘢都會經歷時間嘅洗禮，好快好快，我哋又可以識到新朋友，或者熟習咗一個新嘅環境㗎啦，大家都要加油啊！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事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仔啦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多廣東話同英文嘅故事，下次見。